好啦，咁啊，就第16題啦。咁啊，佢就話咧有個叫做10 cm cube 1 molar 嘅 sodium hydroxide，就加落去10 cm cube 1 molar 嘅 sulfuric acid，就仲有幾滴嘅 phenolphthalein 嘅。咁我有個圖嘅，但係其實講真個圖就對於答咧就幫助不太大嘅。咁我就話啦，而家呢個 reaction 係 complete 咗之後咧，我哋邊句説話咧係正確嘅？咁我哋不如咁樣寫下啲 equation 先啦。嗱，而家佢係將 sodium hydroxide 就 react with 個 sulfuric acid，咁按道理咧就會有我哋嘅 sodium sulfate，同埋咧有我哋嘅water 嘅。OK，咁當然咧就有一個咧會叫做excess 嘅。咁點計嘅咧？今日計下啲 mole 出嚟先啦。咁我哋話 NaOH 嗰個 mole 咧，就係可以咁樣就10除翻1000乘翻1，咁即係0.01 mole。咁個 X 其實都係嘅，OK。咁但係因為個 ratio 係2:1噶嘛，2:1。咁換言之 NaOH 咧其實咧係叫做 limiting 嘅。係嘛？佢係叫做唔夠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有0.01 mol 嘅sulfuric acid，其實你係需要0.02 mol 嘅 NaOH 先至叫做 completely 去 react 嘅。咁佢得一半啫嘛，咁啊即係唔夠咯。好啦，嗱唔夠咧，換言之，你個 solution 咧係會有淨嘅 sulfuric acid，亦都會有啲係出嚟嘅 product 啦，當然呢個有啦，係嘛？所以但係左邊嗰啲咧應該就冇晒噶啦，因為叫做用晒啊嘛。好，咁睇下問題先。佢就話第一句有4個 ion 咧都係 presence 嘅。嗱，表面上好似係錯，因為我話呢個用晒啊嘛。咁啊，實情就唔係咁嘅。我哋要知道咧，其實 water 呢隻嘢咧，佢哪怕幾少都好啦，佢自己其實係會有少少嘅 ionization。咁所以咧，即使係少少都好啦，其實總會有啲咁多嘅 hydroxide 係存在嘅。好，咁另外3隻就大家都明㗎啦。OK，oxygen 就有啦，sodium sulfate 當然就來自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其實係4個 ion 咧都真係叫做存在嘅。所以咧第一句係正確嘅。好，第二句。個 mixture 就會轉色，由 colourless 轉做 pink，咁呢個啱唔啱咧？首先講下原本咩色先，原本就係 colourless 嘅。你而家倒晒落去 ，OK， 即係 react 咗，但係啱啱講個 X 係 excess 噶嘛，咁即係仍然係仲係 acidic 啦。咁所以其實佢應該就唔會轉做 pink 嘅。咁所以第二句咧就應該係錯誤的。嗱，最後啦，佢就話咧，如果我個reactants 咧就變做20 cm cube，嗱濃度唔變㗎，兩個都變做20 cm cube，會出現個 same 嘅 temperature rise，咁呢個啱唔啱咧？咁絕對正確㗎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你而家濃度唔變，但你用多1倍嘅 reactant，嗱邏輯上就會出多1倍嘅熱，啱唔啱先？即係佢 energy 係會多1倍，咁但係同時你個 volume 都係多1倍㗎嘛，你多1倍熱。多1倍 volume，咁個溫度嘅上升咪一樣咯，唔會改變咯，係嘛？所以3號都係正確㗎。咁13正確答案就會係我哋嘅 C for cat 啦。